呢個同你講解翻個空氣清新機個用法，咁就插濕電嘅 ，OK 會連埋火牛噶啦。咁咧開關呢度有個位啦，Alt A 咧就 Auto，OK，咁你應該有聲音，同埋裏邊嗰啲藍色燈咧就係紫外燈嚟殺菌。跟住咧撳呢個咧就3度風速，有1、2同埋3 ，OK， 跟住咧就有呢一個瞓覺 mode， 一撳咗之後咧，首先佢會熄燈，然後咧嗰個聲音咧係會閂細，即係會個風速會閂細咗，但係佢係仲着緊嘅 ，OK。咁跟住咧，佢呢度仲有個時間掣啦，咁。跟住同埋有呢一個位，呢個位係做咩嘅咧？呢個位咧就係換 filter 嘅。如果佢着燈咧，就係換 filter，即係佢另外着另一個色去換 filter。咁同步間咧，呢個數字就係嗰個2.5 PM 嗰個懸浮粒子。咁綠色咧就係空氣良好嘅個指標。咁樣就總之就數字越低就係越良好咯。OK， 咁我會同步間俾一支 spray 嚟嘅。咁咧我就要製造一個空氣污染嘅環境啦。咁咧就噴喺，因為佢下邊就係嗰個吸風個位嚟。咁我就會空氣污染佢啦。咁跟住咧，正常咧你可以噴多啲嘅。咁跟住咧，佢就會嗰個空氣咧，即係因為呢度啲環，即係嗰個嗰個懸浮粒子會多咗嘛。咁跟住佢就會向上跳嘅。跟住你會見到佢個數字就不停向上跳，但係那邊廂咧，因為佢向上跳就話俾你聽，空氣污染緊啊，咁樣呢個環境咁樣。咁跟住咧，佢同步間咧，你開翻去嗰個3倍速嗰個風速咧，佢就會將你個空氣洗翻乾淨佢嘅。如果3嗱。你見佢嗱，紅色線嗱，佢跳到去8日嚟源，即係紅色線你個空氣PM 2.5個懸浮粒子就嗰個哇有成200幾啦而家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如果空氣好污染啊，咁所以咧你等佢開翻一陣間咧，佢就會向下跌翻㗎啦，即係佢嗰個數字就會向下調翻咁樣咯。你見到頭先去到最高嘅350啦，如果你再噴多啲，佢正常佢可以彈到去500嘅。咁跟住咧，你而家去到見佢落翻嚟啦個數字，咁咧就係嗰個空氣喺度幫你清潔緊咁樣。咁就一路落翻去變做綠色，同埋可能雙位數甚至乎再單位數嘅數字，咁就係空氣良好咁樣啦，係啦。跟住咧，同步間咧，我俾你睇埋。其實佢嗰個 filter 咧就喺呢度嘅，佢個 filter 喺呢度嘅。咁咧，你見到佢有個 lock 咁嘅位嘅，咁咧你就向住佢嗰個方向，跟住咧就擰開佢。filter 嘅一粒擰開佢，跟住如果咧你因為新貨到嘅時候咧，佢呢個 filter 咧係會有個膠袋包住嘅，咁所以你要提啲靚嘅收咗貨之後咧，記住要拆咗呢個膠袋，即係呢個 filter 咧係可以一齊去，跟住可以攞嚟換嘅。OK， 跟住個繩要向天，即係佢係咁嘅。OK， 係可以拆出嚟，可以成個更換嘅。咁呢個 filter 咧就可以做到去甲醛啦、去塵蟎啦、殺病毒啦、殺病菌啦、除臭味咁樣都得㗎啦。OK，就係咁啦。